大家好，今日我哋介紹一款我哋香港樂齡網啦最新出嘅一款碳纖電動輪椅啦。佢嘅淨車身啦，重量大概有9.7公斤左右啦，承重量有100公斤嘅。咁佢可以接到26寸左右啦，咁可以放到我哋平時喺飛機上面嘅行李架啦，可以直接放上去都可以嘅。咁稍後時間我會示範佢點樣去收埋嘅。而家我哋簡單講解下個電動輪椅嘅功能先。好啦，我哋嚟呢度開機。好，你見到有數字嘅，咁而家係屬於電動模式啦。咁佢有5個檔次嘅，1至6公里左右啦。佢嘅時速。好啦，咁呢度佢會自備一個助推器啦。撳一下，你會見到 L 代表低力度 low level 嘅。咁撳一下加號啦，咁就會 high level 嘅。咁佢就會俾到好大嘅動力俾照顧者啦，去推個輪椅嘅。咁呢個撳一下轉翻低 level 咧，咁佢就會你見到佢嘅力度係冇咁多嘅。好啦，點樣轉翻做呢個電動模式咧？咁再撳一下呢度，見到顯示個數字咧，就可以係變翻電動模式㗎。好，留意翻電動模式嘅話咧，你係推唔喐佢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佢內置咗一個電池剎車系統啦，咁係可以自動幫你剎車嘅。放手就係啦。咁呢度我哋示範一下俾你。開車嘅話咧，你一放手佢就會自動剎車㗎啦。好。